超多料，佢成個豬肚咧係包住晒，有鮑魚、有海參、魚翅。自細就聽講有機會就係食一餐佛跳牆，一直都好想試下。原來最近深圳真係可以食到肚包佛跳牆，豬肚包住鮑參翅肚，再加埋走地靚雞做嘅佛跳牆，價錢仲好抵食，真係食到屋企人都舐舐脷。加埋個黑松露臘味煲仔飯，個臘味油香令人沒法擋。加多隻脆皮紅燒乳鴿。想知道近期有咩好玩好食，就跟我嚟啦！喺出發之前記得點讚同埋訂閱我頻道，最重要就係將我影片分享出去。我哋今次去到水圍順德宮廣東豬肚雞，去嘅方法如果搭地鐵嘅話，可以搭4號線、7號線或者10號線去到福民站嘅 D 出口。上咗地面之後，向站嘅後面走，去到第一個路口唔使過馬路，轉向左手邊，再行大概2分鐘就會見到順德宮廣東豬肚雞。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呢個品牌。原來最近佢哋推出咗一個肚包佛跳牆，裏面有齊晒鮑參翅肚，放滿成個豬肚。入到嚟店會見到好多個獎牌，亦都係深圳地標美食。唔講唔知道，原來順德宮已經係3代傳承。而水圍店亦都有2間嘅包房，如果同屋企人或者朋友過嚟聚餐嘅話，提前預約就可以自成一角包廂食飯。望一望佢哋嘅調味料區，紅蔥頭、蒜蓉、香菜等等。但係其實食豬肚雞，佢哋都有推薦沙薑加順德宮秘製醬油，加埋土炸花生油，就已經好正。夏天唔想飲熱茶嘅話，佢哋都有提供冰爽茉莉綠茶，夠冰涼解渴。我哋就點咗呢個肚包佛跳牆568，裏邊包咗一隻1號肚雞、跑山雞，見到佢肉好緊實，冇多餘嘅脂肪，處理得好乾淨。而另外主角當然就係肚包佛跳牆。裏面放滿鮑參翅肚，醬卜卜。首先將個肚包佛跳牆撈起上嚟，而呢段時間店員就會將個肚包佛跳牆嘅豬肚剪開，裏面嘅料有鮑魚、海參、魚翅、花膠等等，塞滿咗成個豬肚。首先會將個豬肚剪到適合入口嘅大細。見到個質感都係相當爽脆，而其他嘅材料就會分滿成個肚包佛跳牆，夠4至6個人食。見到有充滿膠質嘅花膠、通透幼滑嘅魚翅、遼參，仲有一條條嘅鮑魚條。可以先將鮑參翅肚放喺碗裏面，再加埋少少嘅金華火腿。肚包佛跳牆都得啦，超多料，佢成個豬肚咧係包住晒，有鮑魚、有海參、魚翅。首先飲啖湯先。鮑參翅肚嗰種鮮味，呢個直情係之前嗰個肚包翅更加升級咗啊！入邊係塞到滿晒，試下先。好爽脆，個海參好似食果凍咁樣 ，Q 彈彈好爽脆。佢直情翅咧係一梳梳噶，之前嘅肚包翅更加升級，佢加埋海參同埋鮑魚、花膠，滿滿骨膠原。我哋細個成日話食鮑參翅肚，呢個真係一次過滿足晒，連埋個胡椒豬肚雞湯一齊飲，有湯飲有肉食，夠暖身又滋潤。再放入雞件，大概煮7分鐘，將剪好嘅豬肚再次落鍋同雞件一齊煮，大概7分鐘。個沙漏漏完之後就食得，跟住夠7分鐘就可以將個雞肉都撈埋上嚟，個豬肚夠厚身，層次分明，而個雞件皮滑肉嫩，睇到都香。喺食豬肚雞之前，可以落啲海南紅土地白胡椒，個白胡椒粒香氣即刻飄出嚟。食完個佛跳牆之後咧，唔好唔記得佢最重要嘅豬肚雞，佢個本葉好厚個豬肚，肥嘟嘟勁 Q 彈。
佢啲豬肚好似同你鬥緊力咁樣，勁爽脆，加埋啲鮮黃嘅白胡椒落去，好暖胃。仲有佢個1號土雞，個皮脆口之餘咧，個肉咧好嫩好緊實。厚切嘅豬肚夠爽彈有嚼頭，加埋新黃嘅白胡椒，個新香滲入咗喺湯同埋肉裡面，食落去暖粒粒咁落肚，鮮味更加突出。亦都可以配啲頭先調嘅醬汁，令到個層次更加豐富。另外呢個係爬金山，係順德鯪魚陳皮滑，42蚊。喺個山頂上邊仲鋪滿咗橙紅色嘅魚子做裝飾，可以將個鯪魚滑刮落個湯度。煮大概5分鐘，撈起上嚟，個表面魚子粒粒飽滿彈牙，睇落去鮮味十足。即係順德嘅陳皮鯪魚滑啦，順德嘅鯪魚滑咧都好出名，佢加埋陳皮落去同埋魚子，好香鯪魚肉味道。佢仲有啲陳皮嘅香啊，嗰啲魚子咧就脆脆嘅口感，有我哋細個嗰種食魚肉魚翅，但係呢個真係真材實料，用鯪魚去打，食完個佛跳牆、豬肚雞煲，再加埋個鯪魚滑，啖啖肉，食落去個鯪魚滑打到好彈牙，入面加咗啲陳皮碎，咬落去軟嫩，有埋陳皮淡淡嘅甘香，好解膩。浸過胡椒、豬肚同埋雞嘅鮮味，加埋個白胡椒，有微微嘅辛香，配埋個醬汁食更加惹味。脆皮紅燒乳鴿48，成隻鴿炸到琥珀嘅色澤，夠紅亮，表面油潤到反光，睇落去好脆皮。當你搣開嘅時候，見到裏面好多汁，個肉好嫩。估唔到咧，原來順德江而家有乳鴿食，佢真係妙齡乳鴿，佢入邊嘅骨都有味，比我想象中好喎。不過肉好嫩，如果中意食乳鴿就啱啊！呢個都係新加嘅菜，齒鴿留香。咬落去個皮唰一聲，個油香完全鎖住，而入面嘅鴿肉嫩到爆汁，個肉質好細緻，滲住淡淡嘅醬香，真係會食到選手指。黑松露非遺臘味煲仔飯68，喺上邊鋪滿咗油亮嘅臘腸臘肉，上邊滲咗啲黑松露碎，仲有原片黑松露點綴。打開個煲蓋，熱氣騰騰，個香氣即刻飄出嚟。食嘅時候可以滲上啲蔥花，令到個味道更加香。滗出嚟嘅時候，仲有啲飯焦，金黃脆卜卜，充滿咗風味。個油脂已經滲入咗喺飯粒裏面，加埋黑松露獨特嘅菇菌香，成個煲可以中和到臘味嘅油膩感，比起傳統嘅臘味煲仔飯更加矜貴。雜菜拼盤25，裏面有菠菜、娃娃菜、南瓜等等，用個胡椒豬肚雞湯淥埋個菜，更加甜。如果有大眾點評收藏打卡嘅話，會送燒仙草，食埋個甜品就相當滿足。呢一間順德宮豬肚雞，今次嘅肚包佛跳牆又係一個好推介，終於食到包心翅肚佛跳牆，加埋個胡椒豬肚雞，真係大人細路都啱食。好啦，今日影片就嚟到呢度。如果中意我影片嘅話，記得點讚同埋訂閱我頻道。最重要就係留言同埋分享埋俾朋友，撳埋我鐘仔，當有新片出嘅時候，就會第一時間通知大家。約定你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